好，我係湯圓，我充滿活力又健康。我最近被主人遺棄咗，好彩我係隻樂觀主義狗，加上我性格好，好快就被允許開放領養啦。親愛的主人，我等你哦。如果想同我見面，可以嚟參加4月21號嘅小狗見面會，屆時會有10幾隻小型犬到現場同你見面。我哋到時見啦，拜拜。